神農之旅大旅遊，今日嚟到大埔上碗窯村，帶大家睇一睇段視頻，一間村屋出邊嘅裝飾。呢度用牙刷咧砌咗重生兩個字，佢嘅意思咧就係話廢物可以重生，可以再利用嘅。重生，呢隻就係一隻孔雀，跟住有隻蝴蝶，我哋就係由呢個路口行上嚟，行咗40步到啦。呢度有個牙刷鬚，跟住有個瓷器嘅公仔，跟住電話裝飾，全部二手電話，全部都係廢棄嘅電話。碗窯展館，咁呢度咁望過去啦。前邊嗰個位置呢，就係碗窯展館啦。碗窯展館呢，展覽咩呢？就係呢條村製造瓷器嘅歷史。圖片介紹。好啦，視頻介紹到係呢度啦，拜拜。